香港人每年都會睇一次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典禮，叱咤獎你見就見得多啦，但係有冇拎過呢？今日我喪嘟男就要喪嘟叱咤獎，要俾你哋高舉。Hello， 你有冇見過叱咤獎啊？冇見過唔緊要啊，我俾你嘅高舉嘅感覺。呢個係真嘅叱咤獎嚟，跟住講多謝，多謝，嚟啊！多謝我啊，多謝，恭喜晒你啊！攞叱咤獎真係恭喜晒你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唔係人人有機會啦，好多人都想試，但係我就偏偏揀中咗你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值得攞。好，多謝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到女歌手啦，男歌手係佢，咁女歌手就係你啦。多謝。從來冇一個叱咤歌手係可以用呢塊嘢擋住自己。好靚仔啊你！嚟啊！多謝 ，Just do it。你打咪跌攞一個。你頭先拎完噶咯喎，獎又想拎過啊？